好，又係 Manisha。今年咧嘅母親節卡，我哋畫咩好咧？又係時候要畫對花送俾阿媽嗱。咁咧，今次咧我揀咗畫呢個雞蛋花。啱啱行翻嚟 studio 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一對好靚嘅雞蛋花。咁佢代表住啲咩咧？陣間一路畫一路同大家講啦。今次咧我就揀咗一個 poster card 嘅大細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咧揀嗰個黐膠紙嘅闊度咧，都係比較幼身一啲嘅。做咗一個形板先，你可以感受下、觀察下對花啦。嗱，望下佢係咩嘅顏色，都可以摸下佢嘅花瓣係啲咩嘅質感。三四五個花瓣，咁咧，睇下先。大概呢個形狀咧就係、不知唔知雞蛋花嘅花語係咩咧？雞蛋花係代表住孕育啦，代表住希望啦，亦都係代表住一個不可或缺嘅愛啦，純潔嘅愛。咁啊，好似媽媽對我哋嘅愛咁樣啦。嗰個形狀係咪同我呢個一樣咧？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大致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底色咧，我會落一啲嘅黃色啦。少青青地綠色啦。嗯，
我就先擺好嗰個位置先，然後咧我哋就會用擦膠去擦啦。